我哋嚟咗咧 Santa Monica 呢度，有海盜船、過山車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已經由 LA 離開咗，去呢一個三藩市啦。離開咗羅省，去三藩市啦。啱啱咧經過高山咧，3千尺嘅高山咧，就而家嚟到一個草好大嘅平原，唔係草原，可能係啲果園或者耕地嚟嘅。我睇下先，我哋仲有4個幾鐘先到三藩市。哇！你哋起緊乜嘢啊？起屋啊！真係 Outdoor Boys 啊！整水壩。Wolf Dam 啊！哇！你派黃思林去攞嘢啊嚇？唔凍咩你哋？我哋要整到贏得命，整到呢個嘢好實淨。嗯。好啦，我哋搭緊呢個纜車啦，吊車，咁前邊咧就係佢哋。係啦，咁喺個書裏邊。啊！好啦，呢個哇，太近啦，睇唔到。我哋同一架車啦。緊佢。Hello。啊！你坐翻入嚟啦，小朋友。Hi。Hello，你互影啊！爹哋。思林唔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做咩點解唔開心啊？搭火車好開心。搭火車頭先坐嗰個吊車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驚唔驚啊？OK， 好開心啊！思林咧有搭架火車就呢度咧 Pop 同我飲啦。你見到咩啊，思林？係啊，啲咩嚟㗎 ？Hello。你可以同佢哋影相係嘛？可以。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好啦，咁家下咧，我哋就坐緊火車啦，原來我哋係可以我哋係入咗啲閘裏面去睇咗嗰啲動物嘅。好啦，佢哋咧玩緊呢個飛機啦。黃海林。Timothy, Jayden. Hello. Hello, Tatas. Hello. 好啦，我哋嚟到三藩市搭呢個電車啦。喺唐人街附近上車我哋而家，所以你見到好多中文嘅。好啦，咁咧頭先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就搭呢個三藩市嘅 Cable Car 啦。咁去嗰程咧就嗰個係中國人嚟嘅，佢唔收我哋錢啦。咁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行完一輪啦，翻嚟啦喺另外一邊搭翻上嚟，又係嗰人喎，嗰人又唔收我哋錢啦。咁如果咧我哋成程咧都冇俾佢錢嘅，係啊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 Manhattan Beach 啦，就喺 California 嘅。咁就趁我哋翻 Phoenix 鳳凰城之前咧，我哋朝頭早就嚟呢度啦。跟住我哋就會翻去鳳凰城噶啦。咁咧就一齊喺度玩下沙啦。佢哋3個其實原來最中意係玩沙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大家開唔開心玩沙？開唔開心啊？思林。開唔開心，思林？好靚㗎啦！你同大家講 hello 啊！好，依林同大家講 hello 啊，依林。拜拜。Hello。而家好忙 ，do not disturb。哦 ，do not disturb，OK，拜拜。唔好走咁前啦，呢個浪好大㗎。
走啦！哇！好多梨都係中意。